你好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名叫 Nurningsih，幾多歲啊41歲，？41歲結咗婚未啊？未結婚啊？未結婚，你冇仔女係咪啊？未，冇，好。你之前喺香港你做咗幾耐啊？香港10年啦，明10年啊？係哇，好耐喎！第一個老闆喺邊度嚟啊？係老闆係6年係第二明6年喺大埔，呢個照顧乜嘢？係照顧 BB 明就係一個 BB，有冇其他小朋友啊？有啊，有其他小朋友幾多個啊？3個小朋友係咪啊？係啊，嗰個幾多歲啊？誒第阿姐10年，係呢個靚女妹妹係6年，係呢個係 BB 係0歲，BB 0歲，應該係10係歲3歲係咪啊？係咪10歲同3歲啊？係啊你啱啱做嘢係啊係啊，嗰陣時，喺呢個幾多個姐姐啊？一個姐姐得你咋？係你一個人照顧3個小朋友啊？係啊。做咗6年，好好好好。咁之後完約啦，係咪啊？完係約有冇翻印尼啊？有啊，有翻印尼嗰陣時應該係 Covid 喎。嗯，好，跟住第二個老闆住喺邊啊？喺將軍澳，將軍澳呢個照顧乜嘢啊？照顧老人家，婆婆同公公啊，婆婆同公公，婆婆公公健唔健係啊，康㗎？識慢慢行咁樣，慢慢行，兩個慢慢行得，婆婆公公冇小姐先生係咪啊？冇啊，婆婆公公幾多歲啊？差唔多10歲，仲係60歲， 60歲。好，係咁呢個做咗4年係咪啊？係啊，嗯，咁而家呢個住喺邊度啊？新個老闆新老闆係貴慶，葵興呢個照顧 BB 喎係咪啊？係啊，好，佢 interminate 因為你唔 renew 啊？係喎，我唔要你都呢個 intermediate 係咪你唔 notice，renew 啊？因為係啊，咁樣，好，好呢個 BB 你照顧佢嘅時候係啱啱出世係咪啊？係啊，啱咁你要幫出世，手做啲乜嘢啊？要做啲咩㗎？誒幫知識 BB。幫換浸 BB 全部我搞啊你使唔使同 BB 瞓覺㗎？ ，no，唔使，仲媽媽瞓覺，唔使，你有自己房，仲係房，你冇我房㗎？係瞓覺係沙發，哦，瞓覺喺 sofa，咁喺廳嗰度瞓係咪係啊，啊？係啊，哦，OK，好，你識唔識餵奶啊？同 BB 沖涼啊？識㗎，識，你識煮咩餸啊？姐姐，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啊？你中意煮乜嘢餸啊？煮嘢咁樣，整白瓜，全部食啊，煮菜咁樣，燜雞嘢，燜呢個手肉食㗎，嗯，好，冇問題。煲湯你識唔識啊？都食㗎，識啊，好，識煲咩湯啊？雞湯食，白骨湯食，全部食㗎。好，你自己去街市㗎而家？唔係係雞翅係公公係雞翅，我而家呢個老闆有公公㗎？有公公有婆婆有細佬，全部喺嗰度。屋企有咁多個人啊係啊，五人啊， ？5個人？哦，咁你瞓係啊，喺個廳度咯，咁咪有時佢哋去廁所咪見係啊，到你咯，係啊，所以你唔 好舒 renew。嗯，服啊。好，好，咁嗯，你都識去買餸係咪啊？你自己去買餸你得唔得㗎？你好，得得得，你驚唔驚狗㗎姐姐？唔驚。